Hello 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軒啊。今日咧就繼續玩呢個 Captain Minecraft 呢個4啊。好啦，一翻到嚟啊，夜晚啦，而且仲有啲肚餓添。咁啊，我哋插啲火把啊，因為咧就點講咧，好暗啊，係好暗啊，冇得停咗，唔知咩事。呢度就有一個箱，頂你個肺 auto jump 啊！so 呢度有個箱，我哋可以用一個好賤格嘅方法睇嘢啦。啲文嗱咁樣，跟住呢度連埋啊！哇，咁就攞到啲獎啦。有金牙啦，4支箭，2個樹苗，哇爽！2個樹苗。好啦，咁啊拆翻個箱。唉，拆唔到嗰個，不過唔緊要，擺翻呢度。啲樹苗咧就一定愛嚟種啦。咁啊，一棵種喺呢度，一棵種喺呢邊，分散啲啦嚇。我諗住遲啲會，即係我咧可能每一集唔係每一集會，唔係定一個目標啦。今集啊，想起間屋啊，雪屋啊，想試下，或者用木起屋都得。不過冇乜木啊，可能用雪起屋或者用人起屋，有一間屋仔咯。係啊，跟住啊。呢個停低自己睇啦，唔想睇啊！英文差冇辦法。咁啊，有一把，有4支箭，我唔知有咩用嗰個。擺低雪球啦，跟住合嘢先，合翻啲工具，睇下有咩成就要做先。嗱，但我未做到啦，呢個要種子，我哋不如做個種子嗰個先。咪要整麵包，咁啊，嗰啲種子先。有啲樹啊，就有啲肚餓，我聽講過嚇。種子要拖頂，種子啊，唉得粒頂，不過唔緊要。整住先啦，睇到先。呢度。呢度整1粒啦，睇下先。唔係喎，蚊啦。OK，呢度隔離有格水嘛，咁咪冇咁容易爛咯。咁啊，食啲嘢先，要燒豬扒。我木喎，點算咧？唔緊要啦。頂！睇下先，可以燒2 set 嘢 ，OK 嘅。我哋可以食1粒蘋果，補2價馬踢，好似蘋果補2價。好啦，燒完嘢再翻嚟啊！好啦，翻到嚟啦，燒完啲嘢食，咁可以行啦。咁啊，工具嗰方面咧就暫時用住木劍先啦。好啦，我哋 let's go。咁啊，繼續掘石頭啊，掘石頭啦，又唔係好夠落去，掘少。咦，有怪聲喎，可以大聲啲先，因為上次聽唔到啊，睇翻條片啊。music， 大聲少，sorry。呢個繼續掘啦。等陣先。呢一邊咧就呢度落去，差唔多整時間咯。咁樣咯，繼續咁樣落去。哇 ！What the hell！ 哇！黐線！哇！有 creeper 喎，喂，唔掂，火把，不是很掂呢。呢度有啲黏土 ，what the fuck？ 咁樣拆 ，shit！ 打到我嘅，死啊！哦，有成就。
我要啲煤啊，可唔可以俾啲煤我啊？我見到有煤啦入邊。得，搞掂未？頂，痛啊！哇！黐線！食多嚿蘋果先。死啊！死！你死！死！痛啊！哇！哇！冇，唉，得，拜，再見，拜，再見。陣間落嚟整死你！其實呢度係咪唔使插火把咧？不過有啲暗插火把啦。啊！有冇木啊？我頂你個！哇 ！shit！ 啊！死咗一次啊！死咗一次！哇！裝備唔夠啊！完全唔夠啊！裝備唔掂喎！如果再係咁嘅話，點算呢？我冇船，唔，呢個箱開到嘞喎！有邊個箱？呢個箱得咯，得。Lucky 呢個係飲喎，OK 應該係飲啊。你俾箭我冇用喎，睇下先，仲有冇拆落多一次啦？合工具。咦？有啲石頭去咗邊咧？去咗邊啊？咩啊？算唔緊要，掘啲先，呢度掘少少，不如呢度掘落去啦，試下。咁樣回旋樓梯落去啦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其實應該夠石頭可以，上翻下先。哇頂，唔係好掂喎，就係咁喎。我相信呢，我有木劍同我有石劍應該會好好多。如果有埋盾嘅話，會更加好啦。其實玩緊咩啊？normal 嘅嚇。冇木啊！唉，得佢整火把，都好似有啲嘥。唔係，我用埋呢啲木去整火把4支，不過可以換翻嚟係煤啊嘛。唔緊要啦，嘥少少都得嘅。一嚿木炭換翻嚟一嚿煤，唔係，係咯，木炭咪即係乜？啱佢講乜嘢啊？完全唔知呢啲講乜嘢。整一個火把先。好 ，let's go。邊度？咦？呢度通嘅。挑戰！嚟啦！黐線！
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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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係咪癲啊？你哋係咪癲啊？真係死晒，唔係好掂。Oh fuck！ fuck！ 走啊！走啊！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對唔住啊！啊！點算啊？會啊！不要！不要誒！加年齡啊！我落去執翻裝先，唔係好掂，唔係好掂啊，唔係好掂啊，對唔住啊！啊唔得，要執翻啲裝先啦，啊對唔住啊咁位。佢唔俾用 creative 咯。唉，佢有個指令唔俾我哋用 creative，點算啊？唉，算啦，呢集啊，梗係要重玩咁啊。咁今集我等啲雪蝦生翻，跟住再整翻啲嘢落去探險啦。我諗啲嘢應該冇晒㗎啦，不過冇嘢食咯。問題係冇嘢食好煩嘅。唉，唔緊要啦，可能我要開咗新地圖重新玩過，唔係好多嘢啫。重新玩過你咪要嘥可能1粒鐘都唔使，其實幾分鐘夠㗎啦。咁好啦，下集再見啦。我將啲嘢攞翻嚟再見啦。好啦，拜。